Hello， 大家好，翻嚟我哋開 PTCG 頻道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又嚟開呢一個超級噴火龍 X 嘅 EX。OK， 又嚟開多一盒。咁咧喺開多一盒之前咧，我要宣布一個好消息，就係咧咁咧話說啦 ，PTCG 咧就出咗一個係噴火龍嘅特別系列啦，就係一盒原盒加10包擴充包嘅嗰一個組合啦。我哋咧喺裏邊咧，我嗰陣時唔記得拍片啊，我都好驚訝，竟然咧開到呢一張。哦，係金卡 MUR 嘅超級噴火龍 EX 嘅 MUR 啦，呢個真係超靚，我真係嚇親嗰個下，我直情嚇親，哇！我手都喺度震啊！嗰次抽到之後咧，我手都喺度震，哇幾靚，哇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放呢個嚟助陣啦，再加上我哋今日有個新嘅台字啊，雖然噴火龍俾人擋住咗，但係我哋知咧呢個係噴火龍 ，OK， 咁啊我哋咧雙重加持，可唔可以嚟到張噴火龍嘅 SAR？OK？咁呢個就係最終目標啦！有張噴火龍 SAR 咧就係最終目標啦。嚟噴火龍我哋放喺呢一度，冇放喺呢一度。OK， 好，我哋有呢個第一包 EX 卡嘅。駱駝帽 EX 啊！我開咁多包未開過駱駝帽 EX 啊！呢次終於成功開到嚟，睇下佢技能先。特性多重轉移喺呢個寶可夢係，如果呢隻寶可夢喺場上，只要係有呢個駱駝帽呢個名嘅所有寶可夢咧，都可以加2張嘅寶可夢道具卡。呢個特性消除嗰陣時咧，將身上嘅呢一個寶可夢道具全部丟棄。即係專門幫駱駝帽，但係點解就故意整一張係駱駝帽咧？我都唔知道，我都唔知。好。下一包係呢個雷希拉姆閃卡，繼續白卡。好，我哋秒變代發。咁而家咧 AR 咧，我亦係爭緊一啲嘅，然後 AR 我係爭波加曼啦，我最想係波加曼啦，認真嗰句，我想要嘅係波加曼，所以我哋等張波加曼嘅 AR 出嚟，超級 perfect 啊！唔係係蒼響，由於呢個唔係散包，所以我哋係要瞄一瞄。哦！你邊個 ？Who are you？ 支援者啊，月嘅一步棋。點講咧？如果呢一張係保底嘅話咧，我就喊啦。即係 SR 小剛都好，你出張咁樣嘅，有啲慘喎，普通嘅微顯卡啲慘喎 ，AR 未出過超級長2套嘅 EX， 超級長2套嘅 EX 都有啦。大叔有冇特別嘅一啲繪畫啊？哦，呢個係咩啊？哇！超級克拉克羅斯啊！我唔知有呢一張嘢存在嘅，我好似未點見過人抽過呢一張嘢，有少許失落啊！而家 AR，OK 呢張我都未有嘅，佢個名好 Q 難讀，我唔讀啦。OK， 幾靚嘅，但係我係未有嘅呢一張 AR。OK， 波加曼白卡。保底啊！呢一張保底仲差過馬志士 SAR， 我覺得。AR Yes， 喂講咩嚟咩？波加曼嘅 AR， 好靚啊！呢張好可愛，2張我都未有嘅而家 AR， 再補多啲 AR 都得。可唔可以好似我上一彈咁好運呢 ？EX 嘅夢妖魔 ，OK 有嘅呢張。爆配啊！呢一張男人係認真冇咩用 AR 白海獅我都有啦，但係呢張都好靚啊，呢張都好靚。
佢同波加曼咧好似有個對應咁樣咯，見唔見到啊？一邊係冰天雪地，一邊係有極光嘅，好靚呢兩張其實。發晒呢邊，最後嘅5包啊！喂，呢一次好似有啲蝕喎，呢一次好似有啲蝕喎，白卡有啲蝕啊！冇爆配嗎？冇爆配真係幾蝕啊！哇，白卡，最後3包 ，Oh no！呢一賽連道具保底。哇！白卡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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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爆配啦，爆配啦，好冇 ？no， 玩完，最後我哋嚟睇部道具啦。道具竟然係最後一包，冇諗到。哦，有啦呢一張對戰圓形嘅競技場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次咧就開咁樣啦，我哋做結算先。緊張啊！好咧 ，SAR，大牛字咩嚟㗎啦？